係今日下晝可以話係呢個風雨特別，而我市唔少鎮街都落咗冰雹添。而東莞理工學院嘅學生呢，就拍低咗呢一奇觀啦。到咗下晝嘅4點幾，一陣電閃雷鳴之後，落起咗大雨。而喺松山湖上空，一粒粒直徑2厘米左右嘅冰雹就打咗落嚟。喺厚街、大嶺山等鎮街，亦都有街坊報料話啦，落咗冰雹。而喺微博上啊，各種冰雹嘅圖片係不斷咁刷屏。頭一場冰雹，其餘全部嗰度啲荔枝樹啊，全部壓盤啊！成個嗰個亡命之鋼底啊，啲果樹啊，嗰啲花啱啱開花嘛，開花咧全部好似公鴨咁。東莞市氣象局喺下晝嘅4點11分發佈咗冰雹橙色預警信號，而氣象台就話啦，雷陣雨夾雜冰雹咁樣嘅強對流天氣啊，多發喺每年嘅3月同4月。氣象台預測未來幾日天氣仍然唔多穩定，咁仲有可能落冰雹添。一般情況下面啊，冰雹頂多落1個鐘頭嘅啫，咁所以各位街坊吓，如果遇到冰雹嘅話啦，嗱揾個地方躲避下就穩陣啦。